每本3、4月，我哋香港呢邊天氣就開始又焗又濕，撞正嗰啲黑人憎嘅回南天，嗰啲牆壁真係好似流眼淚咁，水珠係咁滴落嚟，衣櫃入面啲衫摸落去都濕立立，成日都有陣好難聞嘅霉味。呢個時候，如果屋企阿媽或者阿嫲喺度，佢哋實會揾個細碟仔，裝一碟粗鹽，擺喺屋企啲角落頭，又或者放喺衣櫃底，口裏面仲會吟沉，擺碟鹽喺度啦，去嚇啲霉氣保平安啊！好多後生見到呢一幕，可能個心會諗，覺得啲老一輩係迷信，一碟鹽有咩用啫？咁咪放啲臭丸或者抽濕機，唔係仲好咩？但係其實呢，今日我就要同大家揭下底牌，我哋老一輩傳落嚟嘅呢啲生活智慧，真係唔係無緣無故嘅迷信，更加唔係毫無根據嘅亂嚟。我哋今日就唔講嗰啲燒香拜神、神神鬼鬼咁玄嘅嘢，我哋就由我哋中國傳統文化最高智慧嘅結晶，亦即係易經嘅角度，再結成現代科學嘅道理，好好咁拆解下呢個屋企放鹽背後究竟收埋咗咩咁犀利嘅邏輯。唔只要知其然，仲要知其所以然。大家都不妨回想你哋細個嗰陣，屋企啲長輩係咪都教過你哋一啲類似嘅生活小妙招呢？係放米、放鹽定係放茶 P 啊？歡迎你而家就喺下面留言區度寫低，同我分享下你記憶入面長輩傳落嚟嘅生活智慧，我哋一齊探討下。我哋先講下呢鹽喺我哋中國傳統嘅觀念入面地位到底有幾咁高？喺我哋而家個廚房度就係幾蚊包嘅調味品，但係喺古代嗰個概念完全係兩回事。你諗下，喺古代歷朝歷代實行嘅都係鹽鐵官刑，呢啲鹽係由國家嚴格控制嘅戰略物資，喺好長一段時間入面，鹽直頭就係硬通貨，係可以當錢咁使，係同金銀財寶一樣咁貴重嘅嘢。屋企囤啲鹽就象徵住呢戶人家生活富足，代表住真實嘅財富。我哋老廣東香港呢邊一路都有個雷打不動嘅老規矩，搬新屋入伙嗰陣，有啲嘢可以唔買，但係鹽米油呢3樣就千祈唔少得，一定要最先捧入新屋。呢個寓意住啲咩呢？就係求一個生活富足安穩，有鹽有米，過日子先至過得踏實有底氣。如果揭開本易經嚟睇，呢個放鹽嘅講究就更加深，亦都更加透徹啦。易經其實係一部講究人同自然和人共處嘅環境學寶典。喺5行同8卦入面，鹽係對應住坤卦嘅坤，代表咩呢？坤為地，講究嘅係厚德載物，咁大地能夠承載萬物，滋養萬物，同時亦都可以淨化萬物，掩埋一切污嘢。所以鹽喺我哋老祖宗嘅眼入面，佢天然就帶住一種承載、淨化、穩固氣場嘅強大能量。你睇下嗰啲摻製嘅鹹魚浸肉，擺成年半載都唔會壞。古人一睇呢啲鹽可以防腐，可以保持得長久，自然就認為佢有種神奇嘅淨化力量。所以古人對鹽咁睇重，真係唔係憑空想象出嚟噶，而係因為鹽喺我哋普羅大眾嘅日常生活入面，確實有住非常之多無可替代嘅實際功用，係生存嘅必需品。咁呢，咁神奇嘅鹽，究竟應該放喺屋企咩位置，先至可以發揮佢最大嘅效用呢？今日我哋就先講下最關鍵嘅2個地方。我哋要將傳統說法同現代科學搣開嚟慢慢講，游說咁講到俾你聽。呢第一個位置就係我哋屋企嘅大門入口，亦即係玄關嘅位置。按照傳統老風水嘅講法，大門係進氣口，係屋企迎吉避凶嘅第一道關卡。喺門口放啲鹽，可以用嚟擋煞，淨化從出邊帶入嚟嘅雜亂氣場。呢番說話聽落好玄妙，我哋用現代科學嘅眼光嚟睇下，究竟有冇道理呢？簡直係太有道理啦！我哋都知鹽有一個好犀利嘅物理特性，就係極強嘅吸濕性。我哋香港嘅地面一到春天就潮濕到不得了，玄關呢度又係大家出入入換鞋嘅地方，有個鞋底帶翻嚟嘅水分泥沙同出邊嘅細菌，全部都喺呢度聚集。你喺玄關放上一細碟粗鹽，佢就可以靜靜雞咁幫手吸收空氣入面嘅水分，大大減少霉菌嘅滋生。喺呢度我要加把口講下，
點解我哋要特登強調用粗鹽，而唔係我哋平時炒餸用嘅幼鹽呢？呢度邊都有科學嘅大學問。幼鹽即係精製試鹽，經過層層加工，入面嘅雜質同鈉物質都俾人提煉，走晒啲粒粒好鬼細。而粗鹽特別係嗰啲未經精細加工嘅海鹽，保留咗大量嘅氯化鉭同氯化鈉等鈉物質。呢啲礦物質就好似一個個肚腩嘅小海綿，佢哋吸收空氣中水分嘅能力，比起純正嘅氯化鈾係強好多㗎。撞正回南天，可能一兩日嘅功夫咁啊，你就會發現呢啲粗鹽開始結塊，甚至個碟仔度會積出啲水出嚟。望住嗰啲化出嚟嘅水，你個心係咪都覺得特別安樂？覺得屋企啲煤氣好似俾人抽走咗咁？呢種睇得見嘅效果，就係我哋老一輩覺得放鹽可以辟邪擋煞最直接嘅證據。煞氣係咩呢？嗰啲睇唔見摸唔着，但係可以令人致病嘅環境因素，譬如過度嘅濕氣滋生嘅細菌，就係最真實嘅煞氣。用粗鹽將濕氣吸走，咪就係最科學嘅化煞咯。我哋再翻去易經嘅角度嚟講，門係氣口，你必須要暢通通透，屋企嘅運勢先至會好。如果玄關又潮濕又發霉，成浸鞋白嘅臭味同霉味，呢個氣場點會流通得起呢？入門口就嗰個女畜，特別係我哋香港好多舊式唐樓或者係碌房，本身就窗少，通風條件爭少少，空氣若果再潮濕啲，濕氣重，我哋啲中老年人呢個身體即刻就會感覺得到唔舒服。中醫成日講濕邪作祟，關節就痛，風濕骨痛，全部都揾上門嚟。屋企啲細蚊仔如果成日吸埋呢啲帶住霉菌嘅空氣，都容易過敏咳。所以呢，喺玄關放一碟鹽，用佢嘅吸濕作用，保持乾爽潔淨，令呢個氣口流通順暢。等家人一入門口就覺得精神爽利，身體健康，少啲病。呢個咪就係我哋最大嘅福氣同好運咯。我哋再講下呢，第二個非常關鍵嘅位置，就係廚房嘅灶台附近。老一輩人成日講，廚房個灶台係一家人嘅火位，掌管住屋企嘅飲食安康。要喺側邊放啲鹽嚟平衡一下嗰啲火氣，化解煞氣。呢句說話，如果你冇乜點落過廚房，你可能唔信。但如果你好似我哋在座嘅老友記咁，成日要圍住個灶台轉，你就會明白入面嘅大智慧。灶台係個日日炒餸煮飯、動刀動火、油煙最大嘅地方。廚房如果打理得唔好，嗰度就係屋企最加邋遢嘅衛生死角。鹽本身唔單止可以吸濕除異味，佢仲可以對付堅固嘅油漬。我哋年紀大咗，手腳唔及後生嗰陣咁靈活，煮飯嗰時唔小心將啲滾油亂咗落地，係極之危險嘅嚇。有油會跣腳，我哋老人家骨頭脆，最驚就係跌親。呢個時候你千祈唔好急急腳，用個濕地拖去拖，越拖越跣。你執一撮粗鹽，軍人咁攤喺地下嘅油脂上面，等佢幾分鐘，啲鹽粒就會將啲油吸咗入去，增加摩擦力，然後再用紙巾或者抹布一抹，唔單止啲油脂清到乾乾淨淨，而且地下仲一啲都唔跣腳。呢個就係實實在在嘅保命小妙招啊！我哋再借用易經入面一個極具哲理嘅卦象嚟解釋廚房嘅講究。呢個卦叫做水火既濟卦。我哋廚房有條水喉，日日喺度流住水，嗰個係水。有煤氣爐灶，日日開火炒餸，嗰個係火。水同火喺自然界本嚟係不相容嘅，但係喺廚房呢個精巧嘅小空間入面，佢哋完美咁交匯埋一齊。水喺上面個煲度煮火，喺下面個爐度燒，配合得天衣無縫，為我哋一家人烹咕出滋養生命嘅美味食物。呢個就叫做水火既濟，代表住事物發展去到一個完美和諧圓滿嘅最高境界。我哋香港地寸金尺土廚房通常面積都好細，呢個就更加需要我哋將佢收拾得乾乾淨淨、井井有條，唔可以俾啲水周圍流，亦都唔可以俾啲油煙周圍亂咁飆。灶台旁邊放上一碟潔白嘅粗鹽，唔單止可以隨手攞嚟清潔除味，更加係時刻喺心理上提醒我哋要保持廚房嘅整潔有序。廚房乾淨病從口入嘅風險就降到最低，一家人日日都可以食到乾淨衛生嘅熱飯熱餸，
身體健康，和和氣氣。呢個就係忌制之象，係我哋成個家庭幸福和諧嘅堅實基石。講到呢度，我都好想聽下大家嘅聲音。你平時喺廚房嗰度忙嘅時候，清理油漬對付潮濕，有咩自己摸索出嚟嘅獨門秘笈啊？千祈唔好收埋啊！快啲喺影片下面個留言區寫低佢，俾我哋老友記之間互相學下嘢。我哋要講嘅第三個重要位置，就係屋企嘅洗手間，亦即係浴室。喺我哋老一輩嘅傳統觀念入面，廁所係屋企嘅烏托之地，陰氣重，所以啲長輩成日都叮嚀呢個廁所門一定要跟手關實佢，仲要喺入面放上一細碟粗鹽，話可以化解毒氣，鎮壓住唔好嘅磁場。呢番說話聽落係咪有少少嚇人呢？但我哋用科學嘅眼光去仔細打量一下，你就會發現呢個做法簡直係絕妙。你諗下，洗手間係我哋洗面刷牙排泄嘅地方，本嚟就係屋企濕氣最重、異味最大嘅角落。我哋香港嘅居住環境係寸金尺土，好多屋嘅洗手間都係冇窗嘅，黑廁通風極差，長年累月咁潮濕陰暗，最容易滋生細菌、霉菌。嗰陣散唔去嘅霉味同坑渠反上嚟嘅臭味，又係古人嘴入面講嘅毒氣。呢啲霉菌孢子飄喺空氣度，我哋年紀大咗，抵抗力唔及後生嗰時，吸入去就容易引發呼吸道嘅問題，甚至會令呢啲風濕骨痛加重。喺洗手間角落放上一碟粗鹽，利用粗鹽強大嘅吸濕同除臭能力，就可以有效咁抑制細菌滋生，將空氣入面嘅水分同異味吸走。而且粗鹽仲有一個特別實用嘅隱藏功能，洗手間嗰個洗手盆同佢水位成日都會俾我哋甩出嚟嘅，頭髮翻加舊同油脂塞到半塞，啲水去得好鬼慢。呢個時候你根本唔需要去買嗰啲刺激又傷手嘅化學通渠劑，你執一大撮粗鹽倒入嗰個水位度，然後直接淋上一勺滾燙嘅熱水。粗鹽唔單止可以殺菌去味，佢嗰啲粗粗嘅顆粒喺熱水嘅帶動下，可以好似啲細刷咁，將嗰啲管壁上面嘅油漬同番鹼夠溶解沖走，輕輕鬆鬆解決啲輕微嘅堵塞問題。呢個就係唔使嘥冤枉錢嘅生活大智慧。我哋再從易經嘅智慧嚟睇睇，喺八卦入面，洗手間屬水，對應住坎卦。水嘅特性係咩呢？係流動。正所謂流水不腐，戶疴不糟。水必須要保持順暢嘅流通，唔可以停滯。如果洗手間又潮濕又發臭，條坑渠仲塞埋，嗰個就係一潭死水，氣場就鐵底凝滯咗，屋企嘅運勢自然都會跟住受阻。我哋用鹽保持浴室嘅乾淨清爽，冇異味，去水通暢，其實就係喺度理順屋企嘅水氣，令能量重新流動起上嚟。呢個環境一好，人入去沖個熱水涼，成身嘅皮爛都俾佢沖刷乾淨，出翻嚟精神爽利。呢個咪就係最好嘅養生咯。講到呢度，我都想問下大家，你哋平時喺屋企點樣對付洗手間嘅異味同潮濕？有咩唔使錢又見效嘅土炮方法啊？唔好忘記喺留言區分享下，等大家都學翻幾招。接住落嚟，我哋講下呢第四個位置，睡房入面嘅衣櫃內。老話講得好，睡房係人休息養命嘅地方，適宜靜同埋乾淨。有啲講究嘅長輩會教我哋喺衣櫃或者床下底放啲鹽畫，可以安定磁場，等個人可以瞓個安樂覺。我哋呢啲上咗年紀嘅人，最頭痛就係睡眠問題，少少聲氣，少少唔舒服就容易扎醒。而呢個睡眠質素其實同我哋睡房嘅環境好有關係。一到春天嘅回南天，嗰個直頭係我哋每個香港人嘅噩夢，因為空氣入面啲水分多到可以擰得出水嚟。我哋嗰啲咁名貴嘅冬裝大薰口比放喺衣櫃嗰度，如果冇做好防潮，攞翻出嚟嗰陣，上面全部都係一灘嘅霉斑，唔單止啲衫毀咗，嗰陣動面而來嘅霉味更加係令人難受到不得了。呢種帶住霉菌嘅空氣浸漫喺睡房度，你話個覺點會瞓得安樂呢？呢個時候粗鹽就成為咗我哋最天然最安全嘅防潮神器。你可以自己喐手帶去街市買啲平價嘅粗海鹽，裝入嗰啲透氣嘅純棉小布袋入面，
又或者用唔要嘅舊絲絲，裝起佢打個結摺喺衣櫃嘅4個角落，或者掛喺衣架上面。呢啲粗嚴防潮袋就好似一個忠誠嘅衛士，默默咁將衣櫃入面嘅濕氣全部吸走，就保護你啲衣物乾爽，冇霉冇任何化學添加，對我哋嘅身體，對屋企啲細蚊仔都係100%嘅安全。喺易經嘅智慧中，睡房對應住艮卦，艮代表住山，代表住止，即係停止安靜休息嘅意思。人喺出邊奔波勞碌咗成日，翻到睡房，呢個艮卦嘅方位就係要令身體同精神都停歇落嚟，休養生息。睡房潮濕悶熱，衣物發晒霉，呢就破壞咗靜嘅磁場，只有環境清爽乾爽，被你透氣溫暖，人先至可以迅速進入深層睡眠，精神養足咗，由第二朝起身，成個面色紅潤晒，呢個氣息好咗，精氣神足咗，你出門辦咩事都順順利利啦。呢個好運勢自然就跟住嚟最後一個好講究嘅位置，就係我哋嘅辦公台，定抑或係書房嘅工作。傳統風水入面有個詞叫文昌位，主管學業同事，業老一輩嘅人認為喺文昌位放啲鹽可以提升能量，令人頭腦清醒，逢考必過，步步高升。而家啲後生都好講科學，一聽呢番說話可能就笑咗，但係我哋靜落嚟心諗下，係咪咁嘅道理呢？而家香港好多後生仔女，包括我哋有啲仲喺度發光發熱嘅老友記，都經常要喺屋企兜啲 FH 居家辦公，知一個人嘅工作環境直接影響住佢嘅賺錢效率同思維活躍嗰度。如果呢面亂七八糟，空氣又悶熱潮濕，嗰啲厚沓沓嘅文件同書本摸落去都軟立炸礫，咁甚至電子器材都容易受潮出故障。坐喺咁嘅禮前面，個人肯定容易瞌眼瞓，腦好似照住一層膠水咁，效率點會高得去邊呢？你喺個工作批嘅角落頭放上一個少少嘅精緻嘅白色細碟仔，入面裝少少粗鹽吓。佢首先係一個非常好嘅天然微型抽濕器，可以保護你啲書本同電子產品。更加重要嘅係呢碟潔白乾淨嘅鹽，可以俾到你一種心理上嘅暗示同視覺上嘅寧靜感。當你做嘢做到攰，心浮氣躁嘅時候，望一眼嗰碟靜靜放喺度嘅白鹽，個人自然就會跟住平心靜氣落嚟，專注力即刻就翻嚟。已經入面管文昌管思維嘅卦象係巽卦，巽代表風，風嘅特性就係無孔不入流通暢快，工作既保持整潔，空氣乾爽流通，就好似一陣清風拂過個大腦，思路自然清晰，敏捷靈感源源不絕。所以俾喺屋企辦公嘅細路，或者俾仲喺度睇書學習嘅孫仔孫女，地面放一碟細細嘅粗鹽，唔單止係長輩嘅一份關愛，更加係用環境心理學喺度默默咁幫佢哋提高效率啊！講到呢度，呢5個放鹽嘅絕佳位置，我哋就全部數晒出嚟啦。不過常言道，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我哋知道咗放喺邊度，仲要知道點樣放先至最靈光。呢個實操教學，你哋要聽清楚啦。第一條，亦都係最重要嘅一條，用咩鹽？千祈要記住，唔好用我哋廚房炒餸用嗰種幼鹽、精鹽嗰種鹽，提煉嗰啲粒粒太幼細，吸濕效果會打個大折扣。你一定要去買粗鹽，最好係大粒嘅海鹽。喺我哋香港呢樣嘢好易揾到，樓下街市集貨煲、百佳惠康，或者你去上環海味街行一轉，10蚊8蚊就買到一大包，成本極低，好使好用，唔心痛。第二條，用咩容器裝？講究啲嘅話，用白色嘅細陶瓷碟仔就最好，望落乾淨清爽。用玻璃細碗都好。如果係放衣櫃同櫃桶，就同我頭先講嘅一樣，用透氣嘅棉布袋裝起佢最啱。第三條，呢啲鹽唔係放喺度就搞掂晒噶，佢吸咗水分同所謂嘅霉氣之後係會飽和噶。你要勤力啲，建議每隔2個禮拜到1個月左右就去檢查如果你發現碟入面嘅鹽結咗成一丘人硬塊，或者變得濕漉漉，甚至化咗水，咁就代表佢已經完成咗使命，又幫你頂住咗屋企嘅濕邪之氣。呢個時候千祈唔好覺得可惜，快啲倒咗佢，換過一碟乾爽嘅新鹽。
倒走嗰陣就當係將屋企嘅煤氣同唔順心嘅嘢都一齊掃出家門呀。最後仲有個安全小貼士，屋企如果有啲企皮嘅細蚊仔或者養咗貓貓狗狗嘅呢啲放鹽嘅位置，一定要稍微高翻少少，或者放喺佢哋掂唔到開唔到嘅地方。雖則話呢啲粗鹽冇毒，但係如果細路仔好奇揸起一撮塞入個嘴度，嗰下真係會喊到佢哋喊得好撚涼噶，咁樣就違背咗我哋保平安嘅初衷。老友記，今日我哋足足傾咗咁大篇，將呢個屋企放鹽嘅古老智慧揭到個底朝天。你睇我哋老祖宗嘴入面講嗰啲關於風水、關於福氣嘅玄妙說話，本質上到底係咩嘅？其實根本唔係咩神仙保佑嘅迷信，而係一套極之高明嘅環境科學同生活哲學。古人講嘅福氣，其實就係一間冇霉菌、冇異味、乾爽潔淨嘅屋，就係一個唔會跣地低親、井井有條嘅廚房，就係一個可以令到人安心入睡、唔受濕氣侵擾嘅睡房，一個乾淨舒服、有秩序嘅生活環境，可以令我哋身體少啲病，可以令我哋情緒更穩定，可以令一家人開開心，心和和氣氣。呢個人一旦健康咗，心情好咗，咁就自然係睇乜嘢都順眼，做咩都順利，福氣同財運自然亦都會主動行上門。所以話易經嘅偉大智慧從來都唔係虛無中嘅玄學，佢係教導我哋點樣去觀察自然嘅規律，教導我哋要順應天道。春天潮濕我哋就除濕，夏天炎熱我哋就通風順應節氣，打理好自己嘅頭家。今日段片嘅最後，我想送俾大家一句我好中意，亦都覺得特別有道理嘅說話。最好嘅風水其實唔係求神拜佛，最好嘅風水就係你自己嘅生活習慣。你哋覺得呢句說話講得啱唔啱啊？你平時喺屋企係個勤力人，定係間唔中都會偷下懶呢？歡迎你喺留言區留低你嘅睇法，或者將你今日學到嘅放鹽小妙招一件轉發俾你最關心嘅家人同老朋友。我哋下條片再繼續講嗰啲收埋喺我哋生活入面嘅老智慧。祝大家身體健康，譚家平安。我哋下條片再見。